信啊，拜下。但係你又唔可以話佢唔係嘅喎，因為佢喺嗰個層面嗰度，佢哋真係有。佢安咗心啊嘛，佢安咗心啊嘛。如果唔係，咁點會冇風調雨順咧？拜完有風調雨順嘅話，必然嘅咩？譬如你講話觀世音菩薩，咁你去求觀世音菩薩，佢真係會顯化到你係好平安嘅。咁佢咪會覺得原來真係喺呢一個環境咧，我去求咧係有嘅。咁佢永遠都係喺嗰個位置嗰度，佢冇去跳脱出嚟。原來你自己都得㗎，就唔係咯。因為佢哋會注重咗個姻緣咯，即係佢想求安心啦。其實都係想求安心。係啊，嗰個安心就係求菩薩咪安心。一求完就安心咯。佢求咗菩薩會照顧我㗎。但係如果佢可以展現到佢自己都有觀世音菩薩嗰個功德性，咁佢其實。所以係兩樣，一個係一個無明係。即係佢驚咗呢個生命，會完嘅，會死嘅，咁佢就要求啦嘛。但係原來都冇死到嘅，求咩咧？就唔使去擔心。係啊，所以唔明白同明白係兩個立場咯。你明白嘅，我會自己揾條路。所以啲高僧大德，你唔需要擔心，我知我自己會去邊。你自己會選擇。所以呢個就叫安心。係啊，唔明白嗰個唔該你加持下我啦，即係祝福下我啦，接引我啦，即係佢會用一個希求啊、希冀啊嘅角度去想像啦。其實呢個係我哋嘅心識活動，因為其實從來都係心識活動。所以咪成日都要求加持咯。係啊。點解會上師嚟會係特別踴躍咧？因為你有加持咯。係啊。呢一個威德力有嘅，上師嘅威德力係有嘅。我哋即係起碼大家見到上師師公嘅加持咧，即刻安心嘅。你安咗心，你咪冇妄想咯。你停住先啊嘛。當下就係你自己。係啊，你停咗先啊嘛！你覺得應該可以幫到我處理咗我而家呢個問題嘅。佢一唔亂，個心冇亂啦，咁佢再面對因緣嘅時候，佢個處理會比較正確。咁處理比較正確，咁嗰步梗係比較正確啦，就當然會好啲啦。譬如啱求完呢個黃大仙啦，咁今年嘅生意一定好啦。真係好啦，生意好啦。起碼心態好咗之後咧，佢面對之後啦，今次啲單應該得㗎啦，快啲努力去做啦。佢唔會唔做㗎，佢一做嘅時候，你有作就自然有果報出現㗎嘛。只不過你方向啱唔啱啫嘛。你方向唔啱嘅果報都係唔好嘅，唔係求咗就好嘅，係咪？即係我哋都係根據住我哋嘅嗰個作意啊，去展現嗰個果報，其實就係根據住我哋嘅智慧去展現出嚟。係啊。所以真正佛教係講智慧，唔係講拜，唔係講求，唔係講懺悔，係講智慧，係講心。所有經典都係講我哋嘅心，講般若，要點樣去處理我哋嘅毛病，唔係點樣教你點樣求，去拜懺，其實唔係嘅。去到當然啦，有講呢啲嘅經文啦，但係因為嗰個當機眾，因為佢嗰個情緒啊，或者一個嘢啊，佢跳唔出嚟嘅時候，你叫佢唔好諗喎，佢個滿腦子都係，咁唯有叫你諗住其他嘢先啦。你諗下個佛啦，你觀想下佛菩薩啦，你做個動作去拜佛菩薩啦，咁停下你嗰個妄想執着先咯。只可以咁嘅啫嘛。所以經文有講過，唔係，但係佢根據住唔同嘅生命嘅立場去講。咁咧下餘文咧，跟住個經文，即是所生法，即係講咩係所生法咧？如此經文加以六大為能生，以四法身三世間為所生。呢度講能生同所生啦，都係根據住六大而有嘅能生同所生啦。此所生法，上達法身，下及六道。呢個法身咧，可以係上達我哋嘅佛菩薩法身，即係我哋四身具足法身圓滿，亦都可以係去到六道所生嘅呢個法身，亦都係可以去到六道。咁所以咧，點解平等咧？六道同佛咧，心佛眾生等無差別啊！就係呢句説話啦。個心自然係佛嘅法身，同眾生六道嘅身等無差別。
根據住我哋嘅色大啦。而家講色大啦，唔係講咁根據住色大而有啦。雖粗細有格，大小有差，即係嗰個器世間展現嗰個法身啊。雖然係粗細有格啦，有啲粗糙，有啲細緻啦，有大有小啦，然又不出六大故，然又不出六大，都唔出六大。所以呢個法則，呢個法義咧，如果相信得嚟咧，跳出嚟唔好再堅持我係一個點點點啊，我係咩？當我跳出嚟，我係一個哈字，我係一個法義，我係法身，我係一個法性嘅展現。我哋用法性嚟講，我係法性嘅展現當下嘅立場。咁我哋就冇綁得我哋自己咁死㗎啦。我哋就六大啦，法性就六大啦。古佛說六大為法界體啦，即係我正話話嗰個法界體性智啦。六大就法界體啦，法界體性啦。諸顯教中喺顯教上邊呢有以四大等為非情，即係地水火風就叫非情。密教則説此為如來三摩耶身啊，地水火風就係三摩耶嘅法義法則啦，佢就唔係無情啦，佢唔係非情啦。當然呢度咁樣去講，即係只不過係佢話，因為顯教佢係以一層一層慢慢去講地啊、地大啊、地性啊，火大就火啊、暖性啊，即係我哋都會講呢啲，但係我哋會一體講，我哋唔係拆開講。地即火，火即空，空即水，即係我哋會講埋一堆，即時，全部即時，就唔會去係有情無情去講呢樣嘢嗰個立場。能生同所生啦，我一樣講一少少。咁能生啦，即係六大能生同所生啦。呢個器世間呢個六大和合啦，佢能生嘅四萬啦。曼陀羅、三昧耶曼陀羅、法曼陀羅，整個就羯磨曼陀羅，羯磨就係整個啦。咁所生嘅器間係世間啦，眾生世間同自性覺世間啦。其實呢個就係我哋嘅六大和合而產生嘅法界體性啦。我哋都係咁，所以咧，當我哋知道啊，法義係平等，法真係平等，佢冇分大小，只不過根據住因緣條件而產生嘅。咁我哋咧就可以有無量嘅功德性，可以理解個方向。即係呢度係大致上去拆咗出嚟，我哋六大能生，六大和合就能生呢個四萬，所生就器世間、眾生世間同自性覺世間啊！即係其實又咪翻轉頭再講一次，其實都係講緊呢樣嘢嘅，即係真相可以講多3次。去加固我哋對我哋自己嘅理解。當我哋可以咁理解咧，我哋嘅呢個我哋嘅覺啦，我哋用覺字啦，覺性嘅覺字啦，覺性啦，或者心，或者識啦，識大啦，其實都係咁樣呢一個咁樣嘅立場。當我哋可以咁知道嘅認知咗咁樣嘅時候，我哋有個方向。跟住後邊呢度再講啦，四大就不離心大。即係呢個四大萬咧，其實不。師兄話冇聲啊！嚇？新聞師兄話冇聲啊！冇聲？哎呀，咁麻煩。咁大劑。冇聲？係啊？點解？而家呢度佢揀咗邊個啊？冇理由喎。冇聲啊！咁我到時會用嗰個。而家停到。咁咪錄唔到？呢度嗰度咯，即係我哋可以用翻嗰邊咯。即係現場冇聲，即係呢度有聲啊？係啊，嗰度有聲嘅，嗰度唔係有聲，嗰度會有聲。我遲啲補翻俾佢啲話，因為而家停唔到啦，冇辦法。係啊，我一停咗佢就會有問題。我遲啲再補翻俾佢啦，咁樣。冇聲。
唔緊要，我想睇下，我啱遲啲再處理翻呢個問題咧，因為都個時間都去到差唔多完，而家點解我會用再轉翻上去咧？唔好意思啊，網上嘅朋友。聽唔到。係啊，咁陣間再搞過，唔好意思。啊，咁我哋而家繼續咗先啦，咁我陣間再睇下點樣將佢轉過去放翻上去。咁四大等不離心大啦，心色雖異其性即同，色即心，心即色，無障無礙，智即境，境即智，智即理，理即智，無礙自在啦。咁佢喺度再次提出嚟啦，我哋要理解嘅一個立場啦，就係四大其實就唔能夠識大嘅，地水火風空色其實就無異無別嘅，不離心嘅，唔離心大嘅，心同色咧雖名異咧，其性即同嘅。唔係喎，如果你冇聲，佢錄都應該錄唔唔係㗎，呢個另外，因為佢而家根據住呢個 Zoom 聽唔到，即係佢而家上 Zoom 啊嘛。佢去 YouTube。YouTube 嗰度。係啊，設備其實一樣嘅，但係個情況。YouTube 聽唔到咪好嘥，呢一課好重要喎。用嗰個咯，再轉放有㗎，嗰啲有。好細聲嗰啲。差少少。以為今次會好清楚。因緣唔知。呢個好重要喎。係啊，唔知道，但係佢嗰個奇怪，所有設置都一樣，冇改變過，設定冇改變過，咁佢突然間出現啲咁嘅情況，我都真係。阿師兄講嘅，如果唔係我哋都。係啊，我都唔知。但係我正話我嘗試過嗰個係啊，我試過個音嘅，我特登開個 Zoom。先唔清楚。咁你繼續講呢個色大啦，心色呢個四大啦，即係佢嗰個差異啦。佢而家話咧，四大等不離心大啦，心色雖異其性即同啦。咁色同心咧，色心性相同法性。心色或者色心，其實就性同相啦。性相不異，都係法義，其實都係講緊個心，都係一樣。四大名色就法同源啦。四大地水火風名叫色，名為色啫，但係佢亦都係法義。六大和合裏邊，從不分離，從不分異嘅。咁心染法塵就智境現啦。當我哋個心覺性啦，譬如我哋覺心染法嘅時候咧，個塵境出現嘅時候咧，塵境先至講智同理。當我哋分別開始個境染法嘅時候，當我哋嘅色心染法就產生智，就會個智會再分析個理出嚟嘅。智理同源，所以佢智即理，理即智。我哋唔係話個智低級啲，個智個理低級啲，個智高級啲。其實咧，我哋個念頭產生嘅一切功德性，到我哋有一個結論嘅時候咧，係冇分別過。我哋唔可以話我結論叻過我個理唔夠個本身強嘅，其實係產生出嚟嘅，無異無別嘅。所以智理圓融就法義圓啦，都係個法義產生出嚟嘅。咁所以佢都係同源嘅，啲冇障礙咧。佢智即理，理即智，境到會產生個境，境亦即智。智亦即理，理又即智，即係所以咧喺嗰個我哋要理解啦，即係唔好喺個名相上邊去講邊樣嘢係真，邊樣嘢係假啦。但係邊樣嘢係分別啦，佢從來冇分別嘅。咁所以當我哋理解啦，智理係圓融，都係我哋嘅覺心染法，即係真如染法而起嘅差異啫。咁所以咧，佢都係法義，都係心性相用，都係我哋嘅心法同色法，佢係無異無別嘅。而家講緊呢樣嘢，
即係我哋唔好去分開四大同個心識有分別，唔係有分別，冇分別過，唔係心同性有分，心同相有分別，佢亦都冇分別。好似有，但係我哋個分別喺裏邊咧，佢嗰個就算嗰個色法咧，佢都係六大而產生出嚟嘅，亦都係同源嘅。所以喺度提一提咧，就誰個是我？六大全。我唔係單一個因，我唔係個咩因，我唔需要追咩因，因為我係本來已經全圓滿而存在嘅，圓滿嘅我本來圓滿存在嘅，而展現嘅啫，隨緣而展現嘅啫。唔好諗問我邊個原師係第一元，冇呢樣嘢。誰個是我就六大全，色心是我就智理顯啦。當我哋個色大咧，色轉智嘅時候咧，其實色同心咧係我嘅理智展現出嚟嘅呢個。我而家唔未理解嘅時候咧，呢個我咧就係色，嗰個咧就係嗰個綠色啊，嗰個色眼耳鼻舌身意嗰個色意識展現嘅，所以意識展現就喺眾生世界啊。但係當我知我嘅色心展現嘅時候咧，我就法意嚟嘅，我呢個就展現出嚟，我呢個就法意展現嘅智理顯。如是知轉色轉色成智，由報神通就薩埵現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嘅理去展現出嚟係一個真如自性，係一個法性法則展現啦，定係迷心嘅展現咧？咁就根據住我哋染法而起嘅立場，我哋用乜嘢去對待我哋自己嘅當下嘅理解？呢度只不過最緊要係我哋分別翻啦，我哋個心性啦，即係譬如嗰個色相啊，我哋個心性啊，嗰個係無義嘅，無義而無愛咁自在嘅自在，無愛自在，自在唔係輕輕鬆鬆嗰個自在，係本來具足嗰個自在。當然啦，佢亦都係輕輕鬆鬆嗰個自在，但係我哋而家講嘅自在係本自具足嗰個自在，兩個都通，兩個都得。兩個都啱嘅。跟住啦，雖有能所，即係講呢個能所啦，就係講啊能所啦。雖有能所而生，都絕能所。講有能所，但係你唔好覺得真係有個能所，都絕能所。好似少咗張咁，感覺上，喺下邊呢個，我明明寫咗啲嘢，原來寫咗下邊，唔好意思啊，自己。咁咧，能所而生咧，都絕能所啦。法義道理有何造作啊？能所等名皆是物號，執常途淺略義，不可作種種戲論啊！呢個講你哋有能有所，有能修有所修，有能見有所見，有能破有嗰個有能證。咁其實咧，能所異法，我哋正話所講嘅嗰個能所異法咧，其實咧有何造作啊？法義道理。真相嘅道理有何造作咧？能所等名皆是物號。咁睇下我嘅一啲少少解釋啦。能所分然生，當體就絕中塵。你能所正話嗰個能所，能生所生，呢個能生所生。分然生，根據住嗰個因緣，跟住我哋呢個覺性，根據住我哋色大心大而所生，當體就絕中塵。其實咧，我哋去到回歸翻我哋嗰個本覺嘅時候咧，佢仲有冇呢樣嘢咧？所以佢絕咧，其實佢唔係真係有呢個，真係有兩嚿嘢嘅。你去揾嘅時候係冇嗰樣嘢嘅。佢當我哋當體嘅時候咧，係
唯一嘅啫，為翻我哋自己六大阿字嘅啫。佢冇再所謂嘅分開咗兩嚿嘅四萬同埋三個世界，當體就阿字啦。所以佢冇做嘅都絕嘅。法以本無作，法性咧，法性嘅法則嘅行住存在喺度嘅，唔係造作出嚟嘅。所以佢冇得造作嘅，法性係冇得造作。念念就契空行。我哋嘅念造作法以咪念啦。我成日都用呢個心嘅念產生境界啊嘛。境界就產生分別，就產生嗰個色大，我哋嘅意識啊、分別啊、好壞對錯啊。咁其實呢個法以去做足嘅念嗰個立場，佢本來空嘅。念其實都係空嘅，佢唔係真實有嘅，佢係一個幻有嘅立場嚟嘅。咁所以我話要滅念，佢呢度咧造作咧，當你有空，我有無明，我有煩惱念嘅時候咧，其實咧我有做呢個諗法嘅時候咧，其實已經係淺略上圖淺略易啊！即係呢個常執呢個好粗淺㗎啦，我要斷念頭。即係譬如有啲修行，我要斷呢個念頭，跟住我咧之前嗰啲無明咧就會冇啦。呢個法咧修呢個法咧就叫做止念止靜。咁其實呢個方法係有嘅，因為佢所有法都係有因緣果報法則嘅。法係有嘅，但係法義係本空嘅。佢本來就係其實只不過我哋知道個靜唔係喺個止度嚟嘅。個靜係本然有嘅，念係契空行嘅，本來就係嗰個立場。咁當然啦，呢個只不過係一個講法啦。咁所以你話有一個止嘅係一個靜嘅一個氣論嚟嘅，唔好作，不可作種種氣論。咁名相就加密號啦，你止觀禪都好啦，都係一個密號嚟嘅，都係一個方便法門嚟嘅。萬德就性上身，執淺滯氣論，當知真言行。當我執到一啲法，好膚淺嘅法，滯留喺個氣論上邊，要有成就。執淺呢個就係執呢個氣論啦，滯喺個氣論上邊啦。我收呢個收得好好嘅，收咗1萬座，再收多1萬座，更加好，更加成就，整多1萬座。咁其實都喺個氣論上邊。嗰1萬座係要你去回歸我哋自己認知我哋自己個自性功德㗎嘛，去理解我哋呢個功德性㗎嘛。理解咗就遊步神通啦，唔需要再搞其他嘢嘅。其實咁就要知道真言行，即係我知道嘅就要做啲乜嘢啦，知該知，做該做。咁所以當我哋有咁嘅立場嘅時候，就會可以成就到真正嘅立場。差唔多。仲有5分。啱好啦，會夾翻啲時間啱好。咁咧，如是六大體法界體啦，即係我哋六大嘅法界體性啦。如是六大法界體性所成之身，無障無礙，互相攝入相應，即係六大互相攝入相應啦。常住不變，同住實際。其實呢個就實相，六大和合常而間，呢個就實相啦。當我哋呢個體相咧，其實就實相嚟嘅。故頌曰六大無礙常瑜伽，就係呢個啦。一開始解呢一句啦，先至去解六大無礙常瑜伽啦。佢本來無礙嘅，常圓滿嘅法性嘅。咁解啦，無礙者咧就攝入自在義啦。無礙即係佢自在啦。嗱，呢度無礙就自在啦，冇障礙嘅而自在義啦。常啫，常者就不動啦。呢個常咧就不改變嘅。六大無礙呢個自在，我哋呢個立場，呢個法義立場咧係永恆嘅、不變嘅、不動不壞嘅。瑜伽者就翻雲相應，即係亦就叫相應啦。相應攝入，當我哋一相應呢個六大無礙常瑜伽呢個相應即入即身成佛義啦。攝入相應就攝入身成佛義啦，即係我等同佢相應啊嘛，即係我同你相應，
我同你係相應嘅，我同你係同源嘅。咁我哋就大家都係即身成佛，我哋都係你就係我，所以我哋喺儀軌上邊就由我入，我會觀一個佛菩薩，我觀嗰個立場，咁所以先正話，咁就叫做即身成佛。你相信得嚟就係，你一相信，我係六大所生身，其實我哋父母所生身啦，即從正大各位，其實因為父母所生身都係六大所生身，都係六大所生。雖然話係父母所生，但亦都係六大所生。喺個性相上邊，我哋要理解呢個立場，唔好淨係執死一邊解釋。我哋有個另外一個解釋係六大所生身。當我理解咗呢個相應到入去咧，六大無效外上，而家我相應咧，我就會相應呢個即身成佛啦。我呢個身就係佛身啦，我呢個身就係薩多身。跟住揾過啦。六大所容身，當下與法身，大家都係六大和合所生嘅身，亦都係我哋嘅法身，亦都係我哋報身，亦都係應化身。咁相應住實際，不勞費心神。仲需唔需要我要收一收？成就啲咩國位咧？大國位咧？當然我哋需要去做，我哋應該做嘅。但係我哋唔係話我哋做咗先有，即係唔係，即係個角度要相應。住喺實際有安住實相，安住實相需唔需要費心神去安住實相？唔使啊嘛，師公叫我哋放下，乜都唔使諗，有念頭你唔使斷。你知道你仲追嘅話咧，咁係你嘅問題啫。我有妄念生起，你仲要追嘅，你嘅問題啊！師公話有念頭，你唔使要理佢。唔使理佢但係跟住去喎，咁你又有問題啦。有念頭起係我哋嗰個功德性展現啫嘛，我哋個念念相續起身起啫嘛。咁所以當我哋相應安住呢個實相嘅時候咧，係唔需要費任何心神，都係安住喺實相。傳承話我聽嘅，師公話我聽，係咪？我哋係真係咁樣，我哋係即身成佛。我哋因為我哋安住喺實際啊嘛，佛相上邊啊。咁嘅立場，我哋當下我嗰個法身係六大和合所展現。故知法以本無礙，法性係點會有礙啊？法性法則嚟啫嘛，法性法則係唔係做出嚟噶嘛？無礙自在啊嘛，自在就本具諸功德啦，佢本來就存在啦。咁性常性法以是永恆啦，個常咧就係個法性，就係法以常呢個法性法以就係永恆啦，不生不壞故還生啦。佢展現出嚟嗰個還生一切相，還生一切嘅啫。我哋知道個性相不異嘅啫。到所以佢還生，所以佢先就話之前話佢兩個係冇分別，係一個嚟嘅。而家圓融攝不離，一切萬象即法身啦。咁我哋可以咁理解咧，個瑜伽我哋圓融喺度咧，我哋從來冇離開過六大咧，一切相皆是佛法，一切法皆是密法佛法，一切相皆係因緣都係我哋自己嗰個心性上用所展現嘅，都係法以法身展現。所以起碼攞住個法身先啦，我哋而家，我哋攞住個法身先，我哋唔好攞住個業報身先啦。我哋展現嘅係法身展現，唔係業報身展現。起碼攞住呢一句先，係啊，咁我哋就自然自在，自然安定。我唔係業報身，我係法身展現。法身出相，出咩相？薩多相，唔係眾生相。你可以話我係眾生相，但係我哋自己話。但我亦都可以話我自己係一個薩多相。但係你要講咗之後，你要做啲咩先得㗎？係啊，我話我係薩多相，我話菩薩相，但係我仲喺度做緊嗰啲台底交易嘅。咁你講一套就唔係嗰套嘅，咁冇辦法嘅喎。咁你仲唔係啊？佢仲係業報身。仲係業報身，因為你做緊嘅嘢，你作業啊嘛。上我之前講。係啊，你仲係做緊嗰個業嘅時候，咁咪就係嗰個業咯。好，因為時間關係啦，同埋好似聽講音頻有啲問題，即刻要處理下佢先。咁我哋時間都係啱好差唔多啦。咁我哋今日就先到呢度。我哋先回向
願以此福惠回施四重恩，無量功德狀，莊嚴法界土，三密身口意，隨喜眾生緣，普願法界眾，同證法界智。好，清起啦。供養諸佛菩薩，供養師公。睇下有冇聽唔聽到先，好重要啊！呢一課要聽到幾奇怪喎，冇聲又會，我真係明明 check 過有聲㗎，我特登開個 Zoom 嚟睇下有冇聲，佢話有聲嘅，所以我即刻試咗。唔係你點樣知道佢有冇聲啫？你又唔係喺？因為我用個 Zoom 開入去。喺 YouTube 嗰度。我開。而家睇翻，你而家係咪即刻？係啊，而家先睇，我攞手機開嚟睇。點落去得㗎啦？如果真係冇聲嘅話咧，就要用煙。